大家好，今日二零二三年二月六号星期一，今日焦点继续有我周天慧为大家分析时事。嗱，今日咧主要想讲两单新闻。嗱，第一单咧想讲下电影《吸十九岁的我》嘅风波，同埋第二单就想讲下中美气球事件啦。嗱，近排咧香港城中热话咧一定系电影《吸十九岁的我的》嘅嗱，其实咧套电影咧就系一套纪录片嚟嘅。咁呢套纪录片咧就系英华女书院咧嘅前校长咧。 十年前咧就委托咗導演張婉婷咧就拍攝即係原本就有七個英華嘅女仔喺十年嘅即係成長咁就幫英華籌款嘅嗱呢度電影裏邊咧其實出街嘅時候咧就係得六位主角嘅啫咁啊入邊其中一位主角之一咧叫阿玲佢近排咧就用咗即係寫咗篇。 萬幾字嘅文章啦，佢就話咧自己校內咧首映後咧已經講過好多次，唔同意任何形式公映嘅。咁啊，而家電影上咗啦，覺得校方拍攝團隊冇尊重過佢嘅私隱。嗱，另一個主角之一女仔咧阿蛇咧，佢本身就患有抑鬱症嘅。咁啊，佢因為電影睇到佢過去嘅戀情啦同埋家人咧而引起佢情緒問題。咁啊，佢又批評咧電影團隊咧用狗仔式嘅偷拍。 佢食煙嘅片段喺片入邊咧，短暫咧出現咗單車運動員李維斯。咁啊，李維斯咧，佢原本都唔知道自己原來喺呢喺呢一出嘅紀錄片，佢喺網上面就即係、就是、出 post 就寫啦。佢話都係有。 即係啲 fans send 俾佢，佢先至知道自己嘅訪問咧喺呢套片裏邊嘅。咁佢亦都批評電影呢未經同意就擅自加入咗佢嘅訪問內容，仲話呢部電影我唔會睇，亦都唔會鼓勵你哋睇，令到風波事件咧進一步炒熱啦。嗱、啊，社會嘅討論焦點之一呢，即係明明有演員話唔想咁樣樣公開放映。 亦都冇簽過同意書 （consent form） 但結果咧，套戲咧都係仍然公開上畫，係咪校方或者拍攝團隊嘅一意孤行呢？點解可以唔尊重演員嘅意願呢？咁啊，套戲咧喺二零二一年嘅十二月就喺校內首映，咁啊，跟住喺二零二三年一月十五號更獲得選為。 电影评论学会大奖嘅最佳电影由校内首映去到今日呢，事隔就十四个月，直至去到二零二三年嘅二月二号正式上映。嗱，结果呢，就系因为校方同埋拍摄团队嘅做法，引发好大嘅争议。结果呢套戏咧喺二月六号开始咧就暂停公映。 嗱，張婉婷咧喺二月五號晚上咧，佢借票嘅時候就即系向受影響嘅人致歉啦，又表明咧人係緊要過電影。嗱，英華女學校前校長紀錄片發起人李石玉瑜咧都出嚟道歉啦，但係對當事人嘅困擾已經出現咗，事後道歉又有啲咩用呢？其實即係嗱，我哋好難去評論邊個啱邊個錯。不過我哋純粹係睇翻呢件事啫。

又鬧張導演咧，因為利益咧而俾人收編嗱。呢幾日咧，我見到有好多對張導演嘅指控已經上升到去投共嘅層次啦。又將電影嘅正能量咧當成維穩，甚至話佢咧借用學生嚟吸金，更加咧有一個光頭嘅男人咧喺戲院當面指住阿張導演鬧佢，就鬧佢咧借靚妹上位、呃靚妹錢、食人血饅頭咁講嗱。類似嘅講法呢。 其實真係有一啲人格謀殺嘅味道嘅。其實咧，類似咧呢一幕呢，我哋真係呢幾年啊。

做咗咁耐人咧，從來咧未見過有國家可以咁少學雞嘅。我哋講嘅呢，當然係所謂嘅大國。 美國啦，嗱美國高調咁樣指責中國咧，就發放咗一個間諜氣球。咁啊，中國就講到明咧，係一個民用嘅氣球，用嚟咧係觀測天氣嘅。但因為風勢咧而嚴重偏離咗航線，咁啊所以先至進入咗美國嘅國境係不可抗力。但美國咧就繼續嘈圈巴閉咁樣樣唔接受，最終咧就將呢個氣球咧射咗落嚟啦。嗱呢一條。

根據美國政治新聞網站 Political 喺二零二二年中呢就報道過，話美國咧對抗中俄嘅最新武器就係氣球啦。嗱，話美國軍方咧可以用飛到高海拔嘅氣球去做唔同嘅嘢，包括咧去追蹤高超音速嘅武器。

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记得留言赞好、分享出去、支持同埋订阅周天伟 f i n t a s t i c Chow 嘅 YouTube 频道，揿埋呢个小钟仔，咁就唔会错过我哋任何一条新片啦。